我最後講多一次就一次，喺屋企炒牛肉，千祈就唔好落鹽啊，亦都唔好落豉油噃，更加唔好亂落乜嘢生粉同埋蠔油啦。仲有啊，切完啲牛肉啊，唔好再傻更更即刻落鑊猛火嚟炒啦噃。如果唔係，再靚嘅牛肉都俾你搞禍晒嘅。咁樣響廚房搞咗大半粒鐘，炒出嚟好似啲橡筋咁，咬都咬唔喐，又鹹又蝕牙啦，唔好食。嗱，咬到牙都甩啊，真係得不償失。炒牛肉咧本身就好好送飯嘅，招呼啲親朋戚友咯，都夠晒體面。但我又夠膽講，10個人有9個半，第一步開始就搞錯晒。難怪啊，你炒出嚟啲牛肉硬邦邦，屋企人見到都冇嚟胃口啦。其實啊，想炒碟靚牛肉真係好簡單。今日俾個心機睇完呢條視頻，我包你炒啲牛肉滑過豆腐啊！覺得有用嘅呢，點個讚，嗱，收藏好佢啦，費事下次啊你想對住嚟做嗰陣又搵唔到啦。第一步買牛肉啊，嗱，最好呢就揀吊龍，嗱，大少少肥嘅，炒出嚟先有牛味啊。嗱，切嗰陣呢，一定要逆住個紋路啊，嗱，咁樣切斷啲纖維佢，咁樣呢，到時咬落去啊先唔會夸夸聲咬唔喐。嗱，跟住重點嚟啦。牛肉炒得好唔好食呢？我話俾你知，唔係話你落啲乜嘢調料去醃噃，關鍵係你點樣醃。嗱，頭先講咗啦，千祈唔好落鹽，落鹽呢就會逼住晒啲水分啊，一大火炒即刻就縮水變柴噶啦。想要啲牛肉啊嫩滑多汁，嗱，滑過食魚片，秘訣就係啊加2匙羹呢一個好多大酒樓飯店都用緊嘅一個醬肉粉，配料表係乾淨啊，我自己屋企啊都非常之放心食佢嘅。加咗呢個粉之後呢，用手慢慢揸佢，用你嘅體溫嚟揸勻佢，揸到佢起膠啊！最後嗱，倒翻一殼靚仔嘅花生油去鎖住啲水分，醃佢10分鐘啦。嗱，咁就可以落鑊炒啦。咁樣處理過嘅牛肉呢，無論啊你去炒啲乜嘢菜心啊，炒薑蔥啊，定係啊做呢個蘿蔔燜枝竹牛肉啊，嗱，都可以夾起嚟啊，滑過啲筷子夾都夾唔住啊，咬落去呢，鮮嫩多汁嘅，真係爆晒汁都有，越食越過癮啊！咁呢一隻醬肉粉啊，平時啊醃嗰啲豬肉啊、魚片啊都一樣咁正㗎噃。我視頻左下角嗱，而家啱好有活動噃，嗱，帶翻幾包翻屋企，嗱，醃俾屋企人試下啦，包你屋企人都話正啊！